加油啊！我哋就嚟到終點啦！我哋成功啦！睇下呢度係紅蘿蔔型噶。為咗原賽獎牌，我拼咗。衝啊！我一定要攞到！加油！你都加油！點仲有咁遠噶？頂住，獎牌就快到啦！我已經好攰咯！加油啊，朋友！我哋做到啦！睇下我哋嘅獎牌。雖然好攰怕，多謝你嘅支持，大家一齊努力。喂，兔仔，你點解贏咗？而且你個獎牌咁大？哈哈，因為我最叻。但你明冇跑啊？係啊，呢個係咩原賽啊？我攞到金牌啦！真係好精彩！第一招比賽，我食到紅蘿蔔啦！呢個就係我馬拉松嘅金牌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係啊，練咗好耐先至攞到嘅。真係好嘅。呢個係我贏1公里麵包大賽嘅獎牌嚟，好真啦！食到我飽到飛天。睇下我個獎牌，蘿蔔嚟嘅。係啊，好勁啦，真係好特別啊！大家原賽獎快樂！係啊，我都好開心食紅蘿蔔，我哋一齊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大家一齊食。